中國啊、俄羅斯啊做調停人咁樣咯。好啦，嗱咁啊就哇，終於要講下呢一個魏志良案啦。魏志良呢一單嘢咧，我哋又停咗幾日啦，係嘛？我覺得呢個先搞笑啦。你而家你香港咧經貿辦咧，你真係要諗下，你究竟如果你喺英國裏邊揾鬼做嘢，揾間諜做嘢，有咗魏志良之後啊，你哋會唔會重新評估下？係嘛？你揾一啲地頭蟲嚇，喂，原來真係會咁撲街嘅。係嘛？即係你起碼蔡若蓮呢單嘢啦，佢自己提出嚟咧，就要教訓佢又喺啲黃圈嗰啲 group 嗰度咧，話要教訓下呢個乜嘢啊嘛，蔡若蓮啊嘛，但係佢自己本身一邊就喺度咧做緊實 Q 嘅工作，係去保護呢個蔡若蓮嘅，一邊就叫人哋搞事，要嚇下佢咁樣樣啊，係嘛？即係你開始見到啦，而家好多證供出到嚟咧，呢條友。第一唔可信，第二業餘，係嘛？即係你而家你捅咗出嚟之後咧，如果佢冇事先至大鑊啊！呢條友係你俾兩皮嘢佢，你 expect 佢可以做到啲乜嘢嘢咧？咁所以咪係咯。後面佢2萬蚊底薪，跟住就 project base 噶嘛啲嘢。仲要即係經呢一個咩？即係你咁嘅卓永祥先好笑，呢個退休督察卓永祥仲要即係經呢個先至好笑嚇。嗱今日咧就其實好快啦嚇，即係而家劇情進展得好快啦。琴日就講呢個周甜甜被捕之前3個星期咧，就獲得公安解除個限制，係嘛？即係原本佢真係被軟禁，我之前唔係好信，係嘛？尤其係佢即係有個大陸佬同佢即係平起平坐咁去談判啦，係嘛？因為唔知咩經濟犯罪，就喺大陸就被軟禁，咁但係咧，佢點解突然間被解禁，可以落嚟香港，甚至乎出境？其實梗係有任務啦。係嘛？即係佢呢單嘢冇交代點解喺大陸被軟禁咁係因為即係咪因為貪腐係嘛？因為咩問題虧空公款？但係佢又冇公職嘅喎。但係呢條友咧，周甜甜佢老母係咪官嚟？佢老母好似官嚟嘅，本身係周甜甜唔簡單嘅喎。冇披露到佢家庭背景喎，呢個方面有。我就記得好似即係之前有報道話佢老母係官嚟嘅。佢冇係啊，呢個呢個凌國講過啊，佢老母唔簡單㗎，係中國官員嚟㗎，係咪？正就係你老母係官，你先至有你先至有資本去自己搞咩公司啊嘛，係咪？佢老母係哈爾濱外區環保局嘅咩嘢啊嘅局長董事長投資公司經理，跟住然之後。就即係呢啲又係有本身有官方身份啦。咁然之後，即係其實佢以原本去到1998年嘅時候，就哈爾濱做環保局嘅。之後咧就即係開始咧就涉足於嗰啲咩投資公司係嘛？北京、西藏係嘛？即係兩邊嗰啲咩投資管理公司啊係嘛？咁呢啲央企啦係嘛？類似係即係好似咩地方嗰啲有官方背景咧，而佢個女周甜甜先至因為咁樣嘅關係，咁佢先至有咁永鑫投資公司。但係呢啲唔係完全係民企，呢啲假民企係做白手套，我估係。即係如果咁樣嘅關係嚟講咧，周甜甜就係用啲公款洗黑錢。咁咪解釋咗點解佢要不惜一切追翻鄺文琪嘅錢咯。所以咧，你一層咁嘅關係咧，可以估計點解追鄺文琪呢單嘢係要揾到呢一個經貿辦出手。因為經貿辦做嘅嘢看似而家你話追溯呢一單嘢，看似就係私人瓜葛、私人糾紛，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大膽估計陰謀論嘅，其實都唔係好陰謀，係非常之合理嘅。點解要用到即係經貿辦去做呢樣嘢？公啲錢嚟㗎嘛。其實就係因為周甜甜啲錢，可能佢老母嚟，佢老母啲錢就係國家嗰度嚟。其實就係你兜個圈，根本上咧，你而家走嗰啲錢，而周甜甜你信過鄺文琪你揾佢使錢，啲錢係阿爺嘅，而家要追嘅啲錢就係阿爺嘅。所以先至動用到咁多前督察。咁多勁人猛人話咩孫華興嗰啲走嚟追錢，因為呢啲錢唔係你周甜甜嘅。咁都解釋咗點解曾經被大陸軟禁，跟住又可以出翻嚟。
就係軟禁期間就要接呢個任務，追翻晒啲錢翻嚟咯。係啊，咁呢個唔係民企咯，咁所以點解你就算係孫華興佢做嗰間咧，就係叫做係即係企業徵信，企業徵信其實都係即係你後面應該有大陸背景嘅呢啲嘢啦，係嘛？即係呢啲純粹係一個 cover 嚟啦，係嘛？咁就即係呢個我諗如果你有睇新聞嘅，大概就知，因為呢單嘢琴日嘅，咁就係話咧。阿周甜甜係嘛？即係24年年初嘅時候，就係英國咧就係跨境追債係嘛？咁就公安就撤除咗個取保候審嚇，咁佢仲有案件㗎嚇，即係阿周甜甜係即係喺大陸仲有案件㗎嚇。咁就咁佢撤銷個限制之後，就同孫華興聯絡啦就按指示咧就揾個下屬張森就係佢條僆。就轉帳巨額人民幣，就俾孫華興個老婆黃哲瑜喺大陸嘅招商銀行去俾錢就然之後點樣話？即係然之後吉林係嘛？佢原本就之前咧就真係喺吉林咧就係被監視居住嘅之後就去到北京咁，然之後被批准嘅時候先至離開，咪執行咩任務？你成日追我錢，我唔親身去嘅話，我追唔到嘅喎。咁咪氹到國家肯放佢人，然之後咪揾一班人同佢一齊執行追訴任務咯，係嘛？即係阿孫華興呢一紮，然之後帶成班前差佬、前督察就一齊去追訴咯，係嘛？咁先有呢單咁嘅嘢啫嘛。咁呢單嘢勁嘅一樣嘢咧，就係在於解答咗我哋好多問題，因為前日咧仲喺度話喂。咁犀利嘅，即係原來即係我就你見到啲新聞咧，講啲唔講啲，又話鄺民琪屋企咧嗰啲窗簾會喐嘅，係嘛？即係然之後話出邊去控制嘅，出邊搖佢控制嘅。但係所謂出邊搖佢控制，我以為就係話呢班孫華興Matthew Tricky 咁犀利可以控制到啦，原來唔係，其實真正咧入邊係完全冇人嘅，即係鄺民琪屋企完全冇人嘅，只不過就係其實應該係啦，係英國嘅國安、英國 MI5 佢哋咧，英國警察咧，佢哋就係應該同鄺民琪合作，係有咗默契，保護鄺民琪，然之後咧係玩呢一啲咁樣嘅懸疑，係嘛？屋企有燈然之後屋企入邊有聲。咁你變咗多次咧，走去即係踩線嘅時候咧，你都認定咗佢屋企有人，咁然之後你先至係去倒水又敲門又成啫嘛，係嘛？咁就係今日咧就披露呢啲咁嘅空城計嘅細節係嘛？就係呢就真係專業啦，英國 MI5 佢哋嘅專業啦，佢就話咧令到佢哋就係正就係因為咧屋企有聲。就令到佢哋確信鄺民琪屋企之後，就有人提議，就話即係就報警啦，就揾救護員作為即係作為破門入屋嘅藉口啦，然之後咧就話咩呢個Matthew Tricky 咧就被捕之前10幾分鐘仍然喺公海喎，即係因為其實佢就話原來唔得閒去咗打比今日係佢話案發嗰日去打比喎，然之後竟然咧急腳咧就喺一個WhatsApp 嗰啲公海咧，應該係嗰啲行家，就係嗰啲咩保安公司嗰啲 WhatsApp 嗰度嗰啲保安行家嗰度咧，就話喂有 part time 做有冇人做佢負責監視鄺民琪屋企然之後開200磅出嚟咧叫人做喂，即係呢啲咪外判有外判咯，呢啲咪就係喂原來咁求其嘅執行任務嗰啲人，你可以自己私底下外判出去嘅，咪就係。用翻我哋講緊咩去招聘嗰啲叫職業 fans 嘅嗰啲咁嘅方法啫嘛係。咁就話咧，即係佢海外即係嗰啲咩公海招攬啦係嘛對單位內咧根本冇人，以至到警方布下天羅地網呢個情形完全懵然不知，咪上晒當咯係嘛？咁然之後咧就即係佢今日又讀出啦係嘛？即係魏志良 Matthew Tricky 嗰啲信息往來。
咁就話啦，就喺度討論點樣部署咧，就逼佢應門啦，係嘛？咁然之後啊，咁孫華興咧，嗱呢個真係咧，呢個就係大指揮官啦，即係追數指揮官啦，喺現場嘅。咁就話喂，阿師傅因為其實佢本身咧之前咧就揾個師傅就 back up 佢噶嘛，係嘛？呢單嘢有阿師傅全力支持啊嘛，阿師傅，我哋有冇機會真係揾到呢個人咧？係嘛？即係佢咁講。咁但係今日就冇去交代呢個師傅點樣回應。咁就喺5月1號嘅朝頭早咁阿 Matthew 出嘅咧，不斷透過信息係嘛咁就同佢嘅下線Jonathan Dunn。呢個其實咧 Jonathan Dunn 咧就係其實做私家偵探嚟嘅，就同阿韋志良一齊討論喂，究竟屋企有冇人啊？佢哋都唔知道虛實啊。咁Dunn向阿韋志良同埋阿 Matthew 匯報，咦？唔係喎，嗱，我喺出邊睇過，嗰個窗簾有喐過喎，應該有人啦。而且單位裏邊又有 broadcast 嗰啲節目聲喎，肯定屋裏邊有人啦，係嘛？而佢哋懵然不知。根本上咧就喺出邊黃雀在後，喺後面抱住你嗰班即係英國警察嘅所作所為嚟嘅咁然之後咧，最後尾就係確信入邊有人嘅時候，韋志良、Matthew 出嘅同埋周甜甜10個人就決定咧上門揾人。不過佢哋對警方佈下天羅地網完全唔知啦，梗係不斷拍門嘅時候又驚動到啲鄰居啦咁周甜甜咧就見毫無動靜，就提議打999叫救護車破門入屋。咁之後咧，咁即係七嘴八舌，一個人一個意見。韋志良就喺度揾，即係自己喺度揾 ChatGPT，就喺度問：喂，救護員有冇權力破門救人㗎？然之後話：喂，自己揾開鎖佬開鎖犯唔犯法啊？咁樣乜都揾 ChatGPT。就算當日咧偽造呢一個呢個咩委任證，又問 ChatGPT 係唔係犯法，都黐線嘅真係。好啦，就正就係呢個啦。頭先我哋提到啦，Matthew 出劇就係喺公海裏邊請人咧，就去做保安啦。屌你，原來做啲咁危險嘅嘢，喂，犯國安呀！你收200磅做呢啲嘢，唔話俾人聽，呢單嘢有國安風險咁大鑊，係嘛？就話但日薪200磅好好噶咯喎，200磅咁其實就我諗其實佢都冇接到啦就10幾分鐘已經有人將佢拘捕啦。唔係㗎，200磅唔係好高啊！你幫人哋整車都收到呢個價錢㗎，分分鐘都。你知而家你喺英國咧，你揾嚟裝修整廁所整水喉工咧，係100磅一個鐘頭嘅 job 嚟㗎，好多時候係。即係你做呢單嘢好奀嘅啫，其實。咁佢就話，真係呢單嘢就其實佢自己喺公海揾即係請唔到翻嚟，已經自己俾人拉咗啦。咁 MI5 就公開嗰個錄音，咁就話咧原來咧個破門之後咧，咁佢哋確信入邊冇人之後破門之後咧，突然間大嗌 unplug unplug 緊係見到一啲監控嘢，然之後就叫咧就即係即刻拆咗佢啦。可能佢入屋嘅時候就見到個3腳架連住一個鏡頭即係直播緊佢哋嘅容貌，邊個入屋咧做呈堂證供啊嘛，大佬。咁而家咪做咗呈堂證供咯，真係咪斷正晒咯？你就算 unplug 都冇用噶，應該直播影到晒你嘅樣啊，係咪先啊？咁仲有個卓永祥，呢個前督察嚟啦，督察咧，喂又係啦，啲老差骨督察應該勁啲噶嘛，係嘛？嗱呢個老差骨督察咧，好似50歲啊都有，唔係退咗休添，上一代督察勁人嚟嘅喎。咁佢點樣咧？呢條友之後先至走入嚟大廈，咁但係咧俾 MI5 認出喎。咁就係話咧，當其時咁佢就話即係阿韋志良、Matthew 出其實周甜甜就喺即係佢話被捕嘅時候咧，就話喺開放式廚房斷正。但係周甜甜同埋呢一個阿孫華興咧，即係喺被捕一刻，好似有另一個講法嘅。阿孫華興見到有 MI5 出現嘅時候咧，就大叫話：周甜甜你走先，即刻俾人制止啊嘛！即係咁佢哋當其時斷正，
就話啦嚇，咁阿 Tricky 同埋魏志良啦，就即刻踎低啦，好聽話啦。而周甜甜咧嘅下屬阿張森就即當場跪低，咁啊驚到咧成個人捲曲喺地上面啦。而兩個退休警察咧，就喺走火通道嘅樓梯同周甜甜等人咧就被捕。嗱，一時就話樓梯被捕周甜甜，一時就話咩喺個廚房度被捕。咁究竟周甜甜喺邊度被捕㗎？你睇。周甜甜喺案發單位開放式廚房斷正應該係俾人影到啊嘛，俾人認到啊。斷正喺開放式廚房斷正，跟住周甜甜就去到呢一個走火通道，即係其實佢嘗試過走出去，然之後咧就喺走火通道俾人撈翻嚟係嘛？咁樣啦，應該係。咁啊，孫華興咧，咁啊就即係非常之合作啊。咁啊，卓永祥咧喺被捕嘅時候，就啱啱入到大廈，見到有警員咧一度嘗試過掉頭走，就被截停拘捕。由於佢嘅英語水平有限，就要靠 Google Translate 去協助溝通喎。真係喂，真係幾收家你咪真係，我咪就話咯。喂，卓永祥，喂佢係老差骨嚟喎，呢條友係嘛？咁你越係老差骨，你越唔會點樣遇到外國人啩？卓永祥好多年冇講過英文啦，係嘛？應該係嚇，呢條友係即係好笑呢條友係咁啊就話咁啊到即時就用 Google Translate 啊係嘛？咁啊就咁你最多咪就係話 I am innocent 啫係嘛？即係你唔係咁樣都唔識啊係嘛？屌你真係唔關我事啊 ，none of my business 都唔識講咩？屌真係扮唔識，即係喺度扮新移民啊係嘛？咁啊，周甜甜同埋佢助手咧，就分別嘗試去逃走，但係即刻被制服。咁啊，就即刻被戴上呢個咩手扣啦，係嘛？嗰啲塔馬葉啦，係嘛？咁喺魏志良身上咧，搜到4000磅同埋50磅現金，再加埋咧偽造倫敦城嘅警察委任證，同埋即係倫敦城警察志願嘅特別督察，即係嘅警員委任證同埋駕駛執照啦嚇。咁啊，就呢單嘢就係咁樣啦。原來係空城計成單嘢，係嘛？咁啊，真係搞笑啊！呢單嘢係即係即係鄺民棋合作同大概摸到個脈絡咯，案一齊報佢哋。大概摸到個脈絡，尤其我覺得最重要呢樣嘢咯，就為我哋解釋到啦。正就係周甜甜就係佢同佢老母嘅關係。佢啲錢呢，就因為公款嚟嘅，係變相公款嚟嘅。只不過點解會變咗民企啊？其實你見到啲假民企。係假民企喺境外做生意係好重要嘅，係嘛？啲假民企即係喺呢一個海外就攻城略地，周圍買嘢咁然之後就話唔係國家代理人嗰啲啦，係嘛？話投資公司啊嘛，投資公司咪就係做呢啲嘢咯，係嘛？咁亦都解釋到點解阿孫華興點解即係佢哋斷正嗰刻，阿孫華興保護周甜甜走咯。係啊，因為嗰個真係國家級任務嚟㗎嘛係。係啊，咁好啊，最後講埋呢一單嘢啊咁啊。